Hello， 大家好。其實裝修，大家係咪好注重個價錢呢？其實我話俾你聽，李小姐同你講，裝修其實價錢並唔係最低，就係你最開心嘅。其實價錢最低咧，其實係你最傷心嘅之處。點解我會咁講呢？其實我哋去到每一個單位，每一個客人都係話嘅，我哋如果出邊裝修，我哋驚中間加價喎。加價點解會咁犀利呢？中間斷崖式加價，其實最驚係遇到呢個問題嘅。其實裝修最重要係咩呢？口碑，冇中途式嘅，隱藏式收費係最重點嘅。呢個先係做生意嘅口碑喺度嘅。哪怕你再多單都好，冇用。10個客，每個客你都要嘅。咁嗰啲公司其實冇乜必要再做生意落去啦。咁講真嘅，你哋係受害者最大嗰個嚟嘅。冇嘅，唔使同你講，做完嘅加幾多錢，中間懟張單俾你。加多你幾多萬，焗住俾嘅嗰啲裝修係最慘嘅，啲業主係最陰功最麻煩嘅。咁呢個問題大家要考慮下頭先我講嗰番說話，重點唔喺價錢嗰度，係喺個口碑同埋你公司嘅誠信嗰度嘅。咁我今次嚟到呢個單位係288尺嘅2人單位，公屋嚟計算，居屋就係要計長身計算啦。咁兩房設計啦，咁我哋由門口呢個位置睇翻嗬，係啦，咁呢度揀咗2房啦。首先入門坐個鞋櫃位置做起嘅，咁呢啲飾櫃同埋掛衫位置全部都做齊晒呢啲位置嘅，咁可以睇翻呢個後邊呢啲位置轉翻過嚟呢個房咧，你都會覺得可能睇翻啦，做咗有4尺床嘅，咁可以望翻入邊嘅4尺床啦。呢個單位我哋係全屋封牆板去做啦，床頭啦、軟包啦、岩板牆身啦，裝飾位置啦、衣櫃啦，睇翻啦，呢啲衣櫃係上衣櫃，中空位置放嘢啦，在中間做櫃桶啦，對調咗呢個櫃其實下邊係用唔到噶啦，咁用唔到之餘咧，咁可以咧睇翻啦，過翻嚟我呢邊轉彎呢個位置，偷咗少少飾櫃位置啦，咁呢啲位置咧可以過嚟呢邊望翻。呢個位頭先我所講嘅位置，點解話我嗰個櫃用唔到呢？其實我呢個櫃係俾咗呢邊用咗嘅，咁呢個櫃咧係兩邊對調大衣櫃啦，咁係呢啲位置你出邊望到其實係一個正常嘅櫃啦，但係上邊我哋係做咗假門嘅裝飾設計嘅，咁嚟翻呢度我梳化位置後邊做咗一個背景牆，用唔同嘅配色、唔同嘅造型、唔同嘅組合去組合一個背景牆嘅做法嘅。咁呢度點解我話呢個單位2房唔細呢？咁可以轉翻過嚟呢邊啦。呢個位其實呢個位置咧係有2用噶啦。當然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，而家算係開放式。但係你話想開放式就可以咁做，唔想開放式呢個位置，我哋仲有玻璃門未裝上，係提前俾大家預覽咗呢個單位2房設計嘅。咁呢個單位都係呢邊做咗4尺床，然後咧啲位置可以睇翻啦，衣櫃同化妝台全部齊晒嘅。所以呢啲組合咧係一個房嘅組合，亦都可以當翻你一個開放式，任何一個設計都得嘅。咁轉翻過嚟床頭位置連住我呢個位置啦，係啦，咁可以睇翻我呢個位置啦，係電視櫃啦、轉彎櫃、飾櫃、中空位置、岩板位置裝飾，然後呢啲特別造型個電視櫃成套組合啦，然後飯台組合都做齊晒俾你哋嘅。咁呢啲飯台咧係活動性，就唔會 fit 喺個櫃度，多人嚟可以成張台拉出嚟嘅。你話少少人2人食飯嘅話，就可以就咁用啦。咁可以睇翻呢邊轉翻過嚟呢個位都做咗斜角啦。呢個位置嘅櫃就修飾翻兩邊個位置，留翻空間啦。咁嚟到廚房嘅門口位置，可以睇翻啦。廚房位置呢個廚房係做多咗嘢嘅。呢個位係做多咗一個吊櫃啦，正常一個油煙機櫃、爐頭櫃啦，全部都齊晒啦。咁跟住呢個位置咧，油煙機位都齊噶啦。呢個位就多咗一個吊櫃嘅。咁呢個吊櫃係攞嚟放微波爐都好，咩都好。呢個係屋主需要嘅。咁個位置係佔咗啲啲噶啦。咁再過翻嚟我呢邊個位置啦，係啦，睇翻，哇，呢個雪櫃位嚟嘅。呢個雪櫃咧係雙門雪櫃啦，咁唔多講啦，呢個位啦，係啦，有個吊櫃喺頂啦。咁呢度廁所門口換咗一個 PD 條子門，呢個位置省略咗，同埋多咗你嘅用途嘅空間，廁所個位置啦。咁呢啲位置做翻鏡櫃，一些個都係啦，台上圓盤，下邊做櫃啦，呢啲位置啦。咁轉翻過嚟我呢個位啦，乾濕分離浴屏位置啦。咁呢啲位置就沖涼位啦，分開啦。咁呢個位廁所就全部做好晒呢個成個廁所嘅造型啦。咁如果呢啲設計嘅話，2房1廳280尺左右嘅設計，你有冇呢種設計？或者你今期抽到嘅居屋係咪呢種款式？